我哋就放主啊！出發啦！慢慢落嚟。好，唔該你。可以揸翻嚟。係啊，唔係咩啊？可以係4人船就可以。有幾過癮喎！飲波！喂，你後踩喎，師傅。到後踩，唔係佢到後踩，我到後踩出翻嚟。係啦。佢個 delete 翻湖點樣記個兩身拍嘢嘅啫，超想拍。我得一個問題，會唔會擱淺㗎？死亡擱淺。好正啊！之前超正哇！好好啊！哇！冇得輸。好啦，嗱咁首先咧就擺個盤喺你個台面先。好。咦？但係波線攔住咗，入咗去其實就會擱淺。咁呢邊就唔會擱淺嘅。呢度挨住呢邊時都安全嘅，冇浮波。後面一樣，後面一樣。係嚟得張check 多幾張先，好靚呢位。係儀式咁樣擺翻係嘛？哇！冇錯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正嘅正，哇！好，我哋呢個 Flocker 上身，我哋有呢個港女塔，哇幾正呢個港女塔，哇超級正嘅港女塔，哇你繼續轉啦，唔理啊，哎呀，死亡擱淺咗。拉長都唔照啦，我記得知啦，好嚟 ，OK，我正式擱淺咗。冇事，OK。拜拜。